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為你介紹一個叫四君子湯。咁呢個湯呢，歷史好悠久嘅，喺中國呢都有幾千年嘅歷史㗎啦。咁呢，你唔好望到佢好似好多藥材喎，即係諗住唔好飲，但係其實呢，佢係好甘甜，係好味嘅。咁佢嘅功效呢，又可以健脾啦、補氣啦，又可以醫治鼻敏感，同埋又可以醫治哮喘，同埋對於嗰個肺虛咳嗽呢，就好有幫助嘅添。咁材料方面呢，咁啊講明四君子啦，咁其實有四樣材料嘅。咁呢，原本嗰個處方呢，就係人參啦、炙甘草、雲苓同埋白術。咁但係呢，咁好多人呢就會覺得人參呢就太過燥熱啦，咁就會轉咗做黨參。咁另外呢，就會有紅棗10粒啦，同埋有啲瘦肉。咁呢隻就係黨參嚟嘅，咁佢就長長地啦，咁樣黃黃地色。咁我有時都會見到有啲賣嗰啲黨參呢就好粗好大條嘅，咁又相對又貴啲嘅，咁就視乎你哋啦。咁如果好似呢啲咁樣幼幼地嘅，咁佢個價錢都幾實惠嘅。咁我就稱1兩啦。咁白術呢都係1兩。咁同埋黨參呢就係補氣，但係佢就比較喺溫和啲啦，即係如果同人參比較。咁白術呢又可以健脾去濕。咁另外呢隻呢就係雲苓嚟嘅，雲苓卷，咁就係適宜煲湯嘅。咁佢又係可以健脾啦，又係去濕啊、清熱嘅，咁可以健我哋嘅脾胃。咁呢隻呢，深色嗰隻係炙甘草嚟嘅。咁炙甘草呢，又係可以補氣補血嘅添。咁同埋呢，又可以潤喉止咳。咁我就用4錢炙甘草。咁其實啲材料呢，沖洗下去都得㗎啦。不過我就浸咗5分鐘。咁個瘦肉呢，就沖洗下去啦，跟住呢，就會切件。咁個瘦肉呢，就含有好豐富嘅蛋白質啦、礦物質啦，同埋我哋身體所需要嘅氨基酸。咁所以呢，就對我哋身體就好有幫助嘅，可以提升我哋嗰個免疫力。咁個瘦肉呢，我哋就切細件少少啦，咁又方便去出味啦，同埋食嗰陣時又方便啲。咁紅棗呢，我哋就要去核嘅。咁紅棗呢，又係補中益氣嘅，同埋又可以補血，又可以補鈣質。咁個味道又好甜啦，好清甜嘅。咁頭先我就浸咗幾分鐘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去倒返出嚟。其實唔浸都可以嘅。因為嗰個炙甘草呢，佢外面嗰層深色嗰層呢係甜嘅。咁我就係已經沖洗下佢啦。咁跟住呢，嗰隻黨參呢，我哋就會切細粒啲，咁就可以方便去出味嘅。咁係黨參呢，對於我哋平時呢保健呢都係好好嘅。咁水滾啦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材料放落去。咁我大概用咗3啲水。咁啲材料放晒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冚埋蓋㗎啦。咦？我見到自己切漏咗一條黨參喎，咁所以呢，又要撈返上嚟，咁啊再剪返佢啦。如果你唔剪呢，佢變咗出唔到味呢，就嘥晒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可以冚返埋蓋啦，就大火煲佢5分鐘，跟住就轉細火1個鐘頭。咁呢個湯就完成㗎啦。咁飲之前呢，就落少少鹽調味啦。
咁呢個湯呢，係甘甘甜甜咁樣嘅，係非常好味嘅。咁同埋亦好有益啦，又可以補氣，又可以補氣血。咁同埋呢，對於啲小朋友呢，有鼻敏感啊或者哮喘啊，都係適合嘅。咁所以你哋可以不妨試試啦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喺個片下面呢，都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嘅。咁撳埋隔離個鐘仔啦，選擇全部，咁啊訂閱成功㗎啦。咁係費用全免嘅。如果鍾意我條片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